回收站就嚟閂啦！回收咩嚟㗎？回收喎，你唔係咁都唔識啊？遲啲走得唔得啊？唔得啊！屋企仲有3袋膠未收啊！膠，我屋企都好多膠喎。咁你洗咗未先？吓，要洗嘅咩？冇洗，你唔係啊話咁簡單你都唔識？洗？點洗啊？走啦，拜拜！喂，你唔好走住啊！唔好走住啊！要你都唔負責任嘅。喂，你教埋我點洗先啦！教埋我點洗先啦！你叫佢自己洗返啦。吓，佢平時唔洗噶？喂，我洗啦，我洗啦，你唔好嬲啦！你平時真係唔洗噶？喂，嘢曱甴噶！小學生都知啦。啊，死啦，跌咗隻膠牌添。啊，講唔切啦，唔理啦。喂，小姐小姐，你呢隻3號膠我哋呢度唔收噶，你拎去隔籬啦。死啦死啦，快啲閃啊！喂，回收唔可以懶噶喎。婦人婦人，同我追返佢，膠都分好多種噶。快啲啦，快啲啦，趕唔切啦，快啲啦！哎呀，真係趕唔切啦。哇，正喎！頭先條友真係唔識噶，我哋返去教佢啦。快啲翻去教佢啦，快啲翻去教佢啦！